為我依家超緊張，但係希望沉澱完個心情之後就繼續練習，繼續令到自己變得更好。唔係咧，但係咧，喺呢個行業入邊，每一個人都好努力㗎，但係努力嘅人一定要俾人 appreciate。呢個係我好了解嘅一件事，所以我對自己好失望。一課又一課，於眼角落下來，中了這首歌。我試過無悔爭取，眼淚就是證據。人類茁壯過程靠心的雨水，然後喊過了情節輕碎，痛苦變得很瑣碎，又再捱下去，捱下去，沒有沉下去，沉下去。有些人一輩子都好在意，跟住我突然間就諗起，即係做師嘅兩年，有啲人可能我哋見完今次之後有邊個機會見，即係我覺得係值得嘅機會。只盼這份熱情永遠也洶湧。我試過無悔爭取，眼淚就是證據。人類茁壯過程靠心的雨水，然後喊過了情節輕碎，痛苦變得很瑣碎，又再捱下去，捱下去，流盡了靈魂，填滿瘋狂缺失，是樂是愁是有心人，奉獻過情緒，更察覺我是個人無負。我試過無悔爭取，記下步伐進退，隨便你散笑，男生也掉眼淚。無負我有過年少之軀，雨水可清洗骨髓，令我捱下去，捱下去。恭喜任我 Jackie 流下去，萬歲。我估唔到我可以捱過咗咁多咁難捱嘅時刻咯。雖然我而家攞咗個季軍啦，但係我覺得我呢個季軍係我咁多 round 嘅隊友一齊陪我一齊攞嘅，因為其實我真係好唔忍心眼白白每一 round 望住你哋走咯。係啦，即係所以我好多謝你哋嘅陪伴。下一次喺個舞台上面見到我係一個更加獨當一面嘅歌手。